大家好嘛，我係程可為啊。最近有冇睇我啲電視劇呢？我而家咧間唔中都有拍下㗎，啱啱咧仲攞咗個演藝大獎添。得閒咧，我會同啲老友記去玩啊，去旅行啊，咁都幾寫意嘅。而家我70幾歲啦，仲可以好舒服咁拍下戲啊，同埋同啲朋友周圍去玩下咁。我之前都有同好多朋友一樣，都有滲漏同埋成日好急嘅問題㗎。之前咧我拍戲啊，試過一大笑或者要我跑嘅時候咧，一喐啫就 feel 到下面濕咗㗎啦，好驚會俾人睇到㗎嘛。連打乞嗤同埋做運動咧都會流出嚟㗎，忍都忍唔住啊！最怕咧就係有異味啊嘛。之前咧我仲好易急㗎喎，拍劇咧一拍得長時間啫，中間嗰段時間我成日周圍去要揾廁所啊，真係好鬼麻煩嘅。咁咪唯有飲少啲水咯。之前咧我淨係識用護墊嘅咋，不過咧覺得耐都唔係咁舒服啦，始終都係治標唔治本啊。其實年齡增長係會令盆骨底層嘅肌肉鬆弛嘅，所以滲漏同成日急咧係好普遍嘅現象嚟嘅咋。身體咧係唔識自己修復呢一個問題嘅喎。我有老友咧推薦我食草基調經緊致寶，可以做到緊陰止滲，直頭係收音機咁勁㗎。我見佢咁天然成分咯，嚟試下咯。食咗2個星期咋，就已經感覺到私密處嘅肌肉咧收緊咗喎，好快見效啊！keep 住食1個月咋，再冇成日好急嘅現象啦。開始控制到盆底嘅肌肉，仲可以改善滲漏嘅問題喎。無論我大笑啦、打乞嗤啦，同埋做運動啊，都再冇流出嚟啦。終於唔使再擔心啦。做嘢嗰陣咧，又唔使成日掛住去揾廁所喎，就連夜晚黑要去廁所嘅次數啊都少晒啊！佢仲幫我咧舒緩出汗啦、瞓得唔好啦，同埋猛疹嘅情況添。身體舒服咗咯，係咪成個人心情都靚晒、輕鬆晒咯？我中意調經緊致寶咧，係因為佢100% 天然嘅，唔係好似西藥咁，佢冇副作用㗎。佢入邊仲有石榴同埋石榴皮，可以收緊私密處鬆弛嘅肌肉。2個星期就可以解決到急滲鬆嘅問題。入面咧仲有杜仲同埋山奈，可以補腎氣同埋行氣活血嘅，順便調理埋經期同埋舒緩到更年期嘅唔舒服。佢做到95% 緊致陰肌，85% 舒緩禁濕。仲有中醫師推薦，所有體質同埋唔同年齡嘅女士都啱食嘅。一開始咧，我每日早晚食3粒，空肚食就更加有效嘅。食2個星期啫，就已經好有 feel 啦。食足1個療程3個月，就真係真正收緊晒啊！佢喺萬寧啦、草基專門店啦，同埋官網嘅 Say No More 都有得買㗎。